誒，等等啊！裏邊好似有啲嘢。死屍啊！係鄭生你報警啊？係啊 ，Madam。你點樣發現死者㗎？我叫李兆輝，喺附近喺大學教書嘅，住喺員工宿舍。逢星期日咧，我都會同朋友鄭曉東喺附近跑步。喂，邊度？嗰邊。今日好似平時嘅禮拜咁，我哋跑步經過，點知發現咗個女仔瞓喺度，所以就報警咯。咁你識唔識呢個女仔，或者你知唔知係咪住附近？冇乜印象喎。咁當時有冇其他人在場，或者啲形跡可疑嘅人經過？冇喎。我哋報咗警之後，一直等你哋嚟，中間都冇其他人出現過。點啊？我幫死者探望乾溫。尋晚呢度落過雨，所以氣溫會比較低。估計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1點到12點。死者雙手被反綁，好明顯係受過性侵犯。條頸有條好細嘅瘀痕，眼球有出血性瘀斑，而且嘴唇發紫。初步估計應該係窒息致死。個死者應該作出反抗，可能係指甲入邊有兇徒嘅皮屑。但係死者指甲裏邊全部都係沙泥，應該係掙扎嘅時候造成，所以坐到兇手嘅皮屑機會應該唔大。想破呢類型嘅案，最重要就係靠個兇手留低受害者身上嘅證據同埋痕跡。但係琴晚落咗場大雨，咩證據痕跡都可能污染晒，所以呢單案幾棘手。係啊，呢個樽上面嘅指紋都可能被雨水沖走咗。要啊，將所有可疑嘅證物都攞晒翻嚟化驗。Evan，咩事啊？死者件衫上面有一笪紫色嘅污跡，已經坐咗落嚟，Victor而家驗緊。至於個水樽，鑑證科嗰邊 check 過，但就套唔到指模。Tina 曾經想喺個樽口採口沫嚟驗 DNA， 但係就只係揾到雨水，應該嗰啲雨水將嗰啲口沫沖走晒。啊！仲有個樽蓋啊！佢同樽口經常有接觸嘅，應該仲有口沫轉移喺上面㗎。而個樽蓋又俾手袋冚住。可能冇俾雨水污染咧，咁咪可以採到 DNA 咯。啱 ，good point。不過 Tim Sir 已經叫 Tina check 緊，我哋等緊 report 啦。你諗到呢一點咧，你已經有進步㗎啦。而且只係慢 Tim Sir 2個鐘，成績好好添。你放過佢啦。嗱，丁丁，我話你聽下，除咗沙之外咧，水亦都係我哋做法證嘅大敵嚟嘅。估唔到今次兩樣都有。呢單 case 咁棘手咧，我哋要加倍細心。唔可以放過任何一個細節，知唔知啊？連埋死者嘅指甲同埋綁手嘅繩一齊 send 過法證部。OK。點啊？有咩發現？死者下體3點同9點位置有嚴重嘅撕裂同埋瘀傷，應該係受過殘暴嘅性侵犯。仲有，我喺陰道裏邊採到精液。咁咪可以揾到兇手嘅 DNA 咯。但係我採精液嘅時候，聞到一種好強烈嘅化學劑味道。我懷疑係漂白水。漂白水，個兇手幾變態？呢個兇手狡猾得嚟，其實好聰明。漂白水可以破壞 DNA， 所以就算真係陰道裏邊揾到精液，都唔會有用。呢個兇手唔簡單。仲有，死者係窒息致死，但我睇過，佢應該唔係俾人用手揞住口鼻嚟焗死嘅。你睇下，如果佢俾人用手揞住個口鼻嚟焗死嘅話，照計佢塊面呢度附近應該會有瘀痕，仲有，你睇下佢條頸呢度有條好幼細嘅瘀痕，但係照我睇呢條瘀痕亦都冇可能係用手造成。但係如果用繩勒死嘅話，個瘀係冇人咁平滑。如果唔係用手焗死，又唔係用繩勒死嘅話，會唔會用其他嘢焗死咧？譬如枕頭嗰啲？有咁嘅可能，但係現場又揾唔到類似枕頭嘅物件喎。嗰度係咪第一案發現場？我 check 過屍班，屍體冇被移動過，應該係第一案發現場。又唔使咁惆悵嘅，今朝到而家都冇食過嘢，不如一路食 lunch 一路傾。好啊。做咩啊？冇見你哋有傾有講，又一齊食 lunch，即係冇事啦。
算係啊。以後都唔會有事嘅，行啦。我驗過 Dr. Gu 送嚟嘅樣本，死者陰道裏邊嘅化學物質證實咗係次氯酸鈉。咁咪即係漂白水啦。咁啊，兇徒嘅 DNA 肯定破壞晒嘅。不過我發現咗另外一樣嘢，我透過顯微鏡咧，見到啲精液係冇精子嘅。冇精子？精液入邊冇精子嘅原因，一係就天生，一係就後天做咗結紮手術。近呢1-2年嚟 ，YSTR 呢種新嘅 DNA 化驗技術咧，已經可以將男女混雜嘅 DNA 分開，就只係顯示男性嘅 DNA。所以就算男性嘅精液裏邊冇精子都好啦，都可以揾到佢 DNA 嘅。可惜啊，啲樣本俾漂白水破壞咗，驗唔到 DNA。呢個兇徒識得用漂白水去破壞 DNA， 又識得破解呢啲新嘅科技，佢都幾有智慧。Tim Sir， 喺樽蓋上面嘅口沫驗到 DNA。咦，Tim Sir， 睇嚟我條路未絕得晒喎。我仲同 DNA 嘅資料庫比對過，揾到同一個職犯張永平嘅記錄吻合。即刻通知 Madam 啊！佢叫張永平，15歲開始衰非禮，25歲衰咗2單強姦案，判咗10年，啱啱放出嚟冇幾耐。咁快又身痕？唔奇喎，佢連續衰咗2單強姦，呢啲人通常控制唔到自己唔再犯嘅。即係怪出嚟。知道。喂 Lena， 大家好。隻狗翻嚟。喂，冇事咯。咁沖頭咧？阿 Beta， 沖頭啊不嬲都冇事嘅，有心理病嗰隻叫菜頭。咁但係而家菜頭咧就有沖頭賠咧，咁啊菜頭都冇事啦，沖頭亦都唔衝出馬路，大家都不知幾開心幾 happy。既然冇事，我哋跟翻單 case 啦。喂唔得喎，今次嚟嘅目的咧係攞大假。你又請假？哇咁有事梗係要請假啦，Madam，唔通側側膊唔翻工又唔攞假？哇啲咁衰格嘅嘢我唔會做㗎。咁啊係啊，你有事嘅話，不如請長假啦。多啲嚟密啲手啫，我哋係咪做唔掂？嗱，Madam，聽下民意，順應下民意啦。嗱，我唔翻嚟，佢哋係 happy， 又唔使阻住佢哋做嘢，簡直係 win-win。Madam， 我去攞戒指，係咁先。快啲炒出嚟啊！佢就係張永平啊，條友都幾冇公德心。你等陣先。哇！呢個死鹹濕佬啊，仲埋佢。正一變態佬。你係咪張永平啊？你哋係咩人啊？西九龍重案組。阿 Sir， 我坐完監出嚟之後，而家1等良民啦。你哋揾錯人啦。阿 Sir 未問你，你又知揾錯人？呢個月嘅19號，你有冇去過大埔仔嘅山路？嗰次我係行山，乜你哋又知嘅？咁夜晚11點到12點，你係咪仲喺嗰度？夜媽媽俾人去行山㗎。咁你去咗邊啊？喺屋企睇電視咯，睇絕世好巴啊嘛。絕世好巴，啲咁溫情嘅嘢，你會唔會睇啊？係人都有老豆生㗎啦，睇絕世好巴好出奇咩？嗰套劇嘅劇情啊，由尾練翻轉頭我都識啊。咁有冇時間證人？冇喎，我一個人住嘅。我哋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姦殺案有關，想上你屋企睇下。阿 Sir， 我乜都冇做過，你冇權上我屋企搜㗎喎。你冇不在場證據，而我哋喺案發現場揾到個水樽上邊有你嘅 DNA 嘅。嗰朝我喺嗰度行山，嗰個樽係我抌㗎，梗係有我啲 DNA 啦。我哋會俾機會你解釋，不過麻煩你要跟我哋返差館協助調查，同埋我哋會申請搜查令搜查你間屋。全部都係鹹碟嚟㗎。即係我自己睇嘅啫嘛，又唔係要嚟賣，唔犯法㗎。周圍睇下。嗯。張生，唔該你借名。啊，張生你啲口味都幾多元化㗎喎，唔止中意睇鹹片，仲睇下藝術電影添啊！我的父親母親，係人都有老豆老母㗎啦，睇我的父親母親好出奇咩？呢套戲好似攞個獎㗎喎，借嚟睇下。誒，部機壞㗎。Tim Sir， 喺廚房揾到㗎。係人屋企啊都有漂白水㗎啦，唔係咁都有罪係嘛？收聲啦 Tim Sir， 喺房裏面揾到啲衫女性嘅內衣褲，有好多場細路女添㗎。你唔好同我講，收埋咁多女性內衣褲好正常喎。唔好喊啦，叔叔教你做人嘅道理。張生，
原來你有戀童傾向㗎？變態佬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有冇搞過細路女啊？哎呀，冇啊冇啊！你知唔知創戀同光碟係犯法㗎？喺未證實其他罪狀之前，一樣嘢可以入嘅一條罪。攞晒啲證物翻去化驗下，睇下有冇女死者嘅皮屑。冇啊冇啊！哎呀，我唔俾你哋上嚟咧，因為我有呢啲碟啊！我嗰晚真係冇奸殺過人㗎，我匿埋喺屋企啊，睇絕世好疤啊！嗰晚咧仲做到阿秦沛要做手術，嗰4個女咧喺商場咧一路喊啊，一路講佢阿爸嘅往事啊！係，跟住手術仲成功咗啊嘛！你使唔使知埋結局啊？呢套嘢重播㗎，全世界都知結局㗎啦。就算係幾多嘢之前首播嗰時錄起佢㗎，呢樣嘢唔會成為佢不在場嘅證據咯。哎呀，我真係冤枉㗎！攞你啲精液翻去法證部驗下，咪知你係咪冤枉咯？嚇！喂，又會咁嘅？有冇受傷？添 Sir， 我驗過張永平嘅精液，發現有精子，所以佢唔會係強姦女死者嘅人。有精子咁都只係可以證明到佢冇強姦女死者啫。但係我哋喺案發現場啊，的確揾到佢嘅 DNA 喎。佢又冇不在場證據，咁都證明唔到佢冇殺死女死者㗎。後尾你有咩發現咧？我驗過女死者衫上面嘅污跡，證實係一種染髮劑。我記得個女死者啲頭髮就做過顏色嘅，但係啲顏色同佢衫上面嘅染髮劑又唔同。嗱，通常一個女仔整污糟咗件衫，應該嗱嗱聲拎佢洗先係㗎。但係佢冇咁樣做喎，可能佢拎件衫去洗之前已經俾人姦殺咗。啲染髮劑可能係線索嚟嘅，即刻通知 Madam。係。法證嗰邊話證實咗張永平係冇強姦過女死者。我哋係錯咗張永平咁耐，佢一路話自己冤枉，睇你唔似講大話。唔係佢，我哋啲線就斷晒㗎喎。 Madam， 我問過女死者喺咖啡室嘅同事，佢哋話有個追緊女死者嘅叫黃大偉，係髮型師嚟。髮型師？法證嗰邊咪話驗到喺女死者衫上面嘅污跡係染髮劑，但我哋喺死者屋企揾唔到嘅，可能同呢個人有關。老婆，你嚟接我睇戲㗎嘛？唔係做下4嘅。驚你辛苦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哋收工㗎啦。黃大偉先生，我喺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梁小柔，想嚟調查關於方愛珊被姦殺一案。你咪識得呢位死者，同佢咩關係？咩姦殺案啊？同我老公有咩關係啫？冇事，唔使擔心。方愛珊係我嘅客，我同你一般髮型師同埋顧客關係。但係方愛珊啲同事話，方愛珊生前嗰陣時同佢哋講話你追緊佢嘅喎。你哋唔好誤會啊！可能做嘢嘅關係，平時啲客會同我傾下偈。阿珊對我有啲誤解，周圍同人講話我想追佢，但係我有老婆有仔㗎嘛，咁講法會影響佢哋，所以我同佢講清楚。講清楚之後，佢都冇嚟揾我。我老公個人好好㗎，啲客纏住佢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我都有叫佢要避忌啲，但有陣時做呢一行都避唔到㗎。Madam， 你睇下，同死者衫上邊嗰啲染髮劑顏色一樣。黃生啊，請問呢啲咩㗎？染髮劑嚟啫。有次唔小心倒瀉咗，我唔記得抹，金肉酸，得閒又翻去先。黃生，你手上面嘅傷日幾時搲到㗎？冇，早排俾個髮叉整到啫嘛。你都幾唔小心㗎喎。唔係好似喎，黃生，我想問你今個月嘅19號夜晚11點至12點嘅時候，你喺邊度？嗰晚埋數埋到好夜，出邊落雨，我喺度過夜。當時有冇其他人同你一齊留喺髮型屋？梗係冇啦。咁即係冇人可以證明到你當時喺邊度啦。你哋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我老公殺咗人啫，黐線㗎你哋！黃太，因為種種嘅原因，我係確實有咁嘅懷疑。黃生，如果你想證明自己係清白嘅話，就請佢合作，俾啲精油我哋警方攞去化驗。梗唔得啦，有冇搞錯？我咩都冇做過，點解攞驗啊？你咩都冇做過，怕咩俾我哋攞去驗啊？怕咩啫？你又冇做過，驗咪驗。添 Sir， 阿 Man 比對過死者件衫面染髮劑同黃大衛間髮型屋嘅染髮劑樣本，無論顏色同埋成分都完全吻合嘅。咁即係有理由相信方愛珊喺死之前曾經去過黃大衛間髮型屋。添 Sir， 有好消息，我驗到黃大衛精液裏邊咧根本係冇精子嘅。我揾啲鄧咗 check 過，原來喺2年前黃大衛同佢老婆生完仔之後咧，
就做咗結紮手術。咁咪兩樣都中晒？今次黃大衛走唔甩㗎啦！有啲男人以為自己做咗結紮手術絕咗育，就可以喺出邊花天酒地，都唔會意外有 BB， 諗住咁樣就對出邊嘅女朋友負咗責任。但係估唔到，偏偏咁樣做就成為咗警方追查嘅線索。總之，一個人做錯咗事，逃避唔到，掩飾唔到，始終都要負責任。Madam啊，真係唔係我冇殺過阿珊㗎。但係所有證據都指向你喎。第一，你係同死者認識嘅；第二，喺你發現屋揾到嘅染髮劑同喺死者衣物上面染髮劑係完全吻合；第三，你嘅精液入邊係冇精子嘅，同兇手留低嘅證據完全一樣。咁樣睇嚟，你算唔算有嫌疑啊？係，我係同阿珊有男女關係。當晚我亦都有見過佢，但我絕對冇殺過佢啊！咁嗰晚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嗰晚發現屋閂門之後，我諗佢執埋手尾。黃大衛，阿珊，你做乜咁耐唔揾我啊 ？call 你又唔覆，你唔係諗住玩趙元松啊嘛？好，我話俾你老婆聽。喂，唔好黐線啦！放手啊！呢個電話嚟啊！放手啊！你俾個電話我啦，黐線仔！俾個電話我啦！放手啊！黐線嘅！好痛啊！點解？點解要做埋啲傷害大家嘅嘢？係你話你好愛我㗎，你話你同你老婆冇晒感情嘅，咁點解你要避我啫？點解你唔同佢離婚啊？我好愛你係真嘅，我同我老婆冇晒感情亦都係真嘅。你冇對我唔住，我個仔又細，我唔可以就咁同佢離婚。我唔想喺一個破碎家庭度長大。我知我係對你唔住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知，喺呢個世界上，我淨係中意你一個，真。喂，仲有啲嘢做，未走得住。係啊，真係冇第二個女人。冇亂諗嘢啊，Susan。Susan？你老婆唔係叫 Susan 㗎？你估邊個嚟㗎？哦，你有第二個女人，你呃我！你衰人賤格，我又唔驚再見到你啊！方愛珊離開咗你髮型屋之後，你有冇再見過佢啊？冇啦，難得佢肯走，我仲揾翻佢咩？嗰日我俾佢搲損咗隻手，我驚我老婆問，所以我冇翻屋企喺髮型屋度瞓。Madam，我一直想飛甩佢，又點會奸殺佢啊？之前你又唔講，阿 Sir 啊，你喺我老婆面前問我，咪打死都唔認啦！如果唔係搞到咁大件事啊，我點會講出嚟啊？你係男人，你都明㗎。明咩明？我冇你咁賤格啊！況且而家全部嘢都係你一個人講晒，死無對證，點知係真定假㗎？真㗎，阿 Sir，我講嘅嘢全部都係真㗎，我無辜，我發誓我冇做過。個個翻面前都話自己無辜㗎啦，係真無辜定假無辜，我會查嘅。冇咁辛苦啦，食件蛋糕先啦。多得佢。阿芒請我食㗎，咁多我邊度食得晒？一齊食啊！唔嫌棄啊嘛。哇！你同 Madam 分咗手啊，仲對我哋咁好，我點會嫌棄啊？喂，佢收返回啊！再見亦是朋友啊嘛，你哋嗰啲咩思想先得㗎？我個 friend 咧唔喺度嘅。我 Madam 佢仲盤緊黃大衛，因為法證嗰邊話黃大衛嘅精液入邊冇精子，染髮劑又吻合。單奸殺咧，9成10係佢做。先揾你哋去。阿 Sir 啊，我係黃大衛嘅太太啊。之前你哋請咗佢翻嚟協助調查，但係佢身體有啲唔舒服，我想攞啲藥俾佢食啊。咩藥嚟㗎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我睇過黃太送嚟俾黃大衛嘅藥係鹽酸米諾環素，係一種抗生素，而呢種抗生素係可以醫尿道炎。通常尿道炎係可以透過性接觸傳染俾女性。但係 Jeff 就驗過黃大衛嘅精液，裡面的確係有尿道炎嘅菌，而女死者體內嘅精液樣本就冇。通常尿道炎嘅療程係5日左右。我問過黃大衛嘅醫生，佢話黃大衛案發前2日已經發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佢真係有奸殺方愛珊嘅，咁喺女死者體內嘅精液樣本應該係有尿道炎嘅菌。咁就可以排除黃大衛嘅嫌疑，但又唔係張永平，又唔係黃大衛，係邊個？多謝官，添 Sir，Madam，張記又闖禍。